Hello，我係 Fanny。嗱，講到 North York 咧，大家都會諗到 Yonge 同埋 Finch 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已經介紹過好多次啦。嗱，前嗰幾條片咧，我哋介紹26號 Norton 咧，我哋賣咗啦，恭喜晒業主。咁其實 North York 咧，仲有另一個位置咧，係超級方便，好受大家中意嘅。呢個位置邊度咧？就係喺 Sherbrooke 同埋404公路呢個交界點 Fairfield Mall。你諗下，連 T&T 同埋茶餐廳都喺呢度開喎，咁就證明呢個位置幾受香港人歡迎啦。嗱，今日介紹呢個單位咧，係2房2洗手間，高層單位800尺。景觀開揚，連車位包 locker， 好靚嘅，係冇想知道咩樣呢？跟我上嚟睇下。哇！上到嚟19樓，係咪好靚、好光猛啊？嗱，呢個單位最勁嘅地方就係開揚景觀啊！你諗下，廚房煮下飯食啊，朝頭早飲杯咖啡，坐喺個 counter 度望出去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全綠地。好啦。講到呢度，你望下呢個 colour tone 好靚喎，因為其實呢個 condo 咧係非常之新嘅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用緊咧，我都幾中意呢個色喎，係一個灰灰地色啦，同埋一個靚面嘅設計。因為有窗門喺隔離啦，好難得廚房係有窗門嘅。咁啊過到嚟呢邊啦，咁啊見到 smooth countertop 啦，佢個洗碗碟機咧都係 full size 喎，超勁。佢係有個 underwire light 啦，同埋佢個星盤都幾靚，佢一隻方形星盤嚟嘅。咁啊有翻個正常 full size 嘅焗爐啦。咁而家都係 condo 都好多時候會用微波爐、抽油煙機，主要都唔係好煮嘢食，但係咧佢又想要翻個微波爐啦。cabinet 係頂到上頂嘅 ，OK 嘅。咁你見到個雪櫃咧，雖然佢唔係 full size，但係都 OK。咁啊，其實呢個 island 唔錯喎。咁呢個可以當 island 啦，或者食飯嘅早餐位啦。咁你見到擺翻個凳喺度啦，甚至乎你兩邊有凳咧，可以同啲朋友兩邊食飯都得。再望呢一邊，咁我哋呢邊其實就係個正門嚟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個 entrance door 啦。咁你見到呢度 sign 都係咩咧？咁呢度咧就係嗰個洗衣機啦、乾衣機啦喺呢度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仲有個幾大嘅 area， 即係咁大嘅位咧，我嚟俾你裝啲褸嘅。咁個 panel 都喺裏邊嘅喎，咁都幾深下嘅。去到呢邊咧，見到係嗰個入門口有 alarm system 啦。呢個位係俾你停一停啦，幾舒服喎。咁入到嚟咧，有個好大嘅洗手間。咁嗱，呢一個單位係2房2洗手間嚇。咁呢一邊咧，你見到個 decent size 喎。咁同埋咧，阿業主揀個 colour tone 靚啦，同埋一個 tub 啦 4 piece 嘅 design 啦。咁啊，仲有喎，呢個 builder 做埋俾佢嘅喎，擺下你啲化妝品啊，全部嘢都幾舒服，幾大嘅呢個 floor。咁講完呢個第一個洗手間咧，咁啊過翻嚟個廳啦。咁呢個廳咧唔錯，因為點解咧？你見到佢而家咧個 stage 都擺到一個 free seated sofa 喺度㗎，咁樣擺就最舒服啦。因為點解你望出去咧，兩邊窗呢個 sliding door 呢個窗門，咁你好舒服嘅。咁所以其實咁樣擺係最靚嘅。咁但係你如果因應你自己中意點擺，調翻轉又得，你坐去睇電視都冇問題。咁有個早餐位喎，亦都係 dining table 位，真係幾大嘅。咧我亦都見過你擺長方形嘅台又得，你圓形台都咁靚。咁啊露台靚啦，因為佢個露台嘅設計咧係由呢一度去到頭先廚房嗰邊嘅喎。咁啊望下啲房間啦，第一間房，哇！真係要睇下啦 ，corner lot 喎，因為今次呢個單位咧係800尺單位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咧好舒服，哇好光猛真係。咁你見到呢邊窗同埋呢邊窗咧，同埋仲要睇埋個 balcony， 所以個 balcony 係非常之長㗎。你可以見到有幾巨嗱，今次而家呢張床咧係一個 double size 嘅 bed 啦，咁就係你見到呢個衣櫃真係好厲害啊，好厲害大啊！業主咧其實本來係住咗喺度1-2年嘅啫，咁佢亦都自己咧整晒 closet organizer。demo 俾你睇到咧，其實平時你嗰啲slide door 嘅設計咧，其實你可以自己整得靚啲嘅。咁啊呢一邊都係咁靚。嗱，睇完第二間房，我哋睇下主人套房。咪過嚟呢邊啦。咁啊主人套房唔錯喎 ，size 好好。嗱個空間感唔錯。你見到而家咧，佢哋新嘅 condo 咧真係好靚啊！點解？因為佢個玻璃咧係由地下去到頂嘅，好光猛。咁你瞓覺嘅時候記住整翻啲 back out 嘅窗簾布啦。咁同埋佢個樓底非常之高，好舒服嘅。咁啊呢個主人套房咧，佢仲有個 walk-in closet 喎。佢 walk-in closet 好靚喎，整咗呢個 closet organizer，即係 double 咗擺嘢嘅方法啊。咁同埋因為樓底高啊，好舒服。
好，睇埋套詞，哇幾靚喎！咁嗱，通常咧主人套房咧都係 three piece，中意 shower 設計啦，咁有 glass door 啦，咁佢個磚都非常之靚啦嚇，同埋咧呢邊咧一樣咁貼心啦嚇，咁又可以擺下你啲梳妝品啊，全部嘢啦，咁就唔使擺喺個 counter top，個 counter top 本身都靚，有兩個櫃桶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 啊。嗱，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個 condo 嘅 data 啦。嗱，呢個 condo 咧，係2房2洗手間，佢係800尺啦 ，corner lot 佢係連車位包 locker 嘅，佢嘅地稅咧係3280，同埋咧佢嘅管理費係764蚊嘅。嗱，呢個 condo 最靚嘅地方咧就係佢喺 Sherbert 同埋404交界，喺正呢個 Fairfield Mall 對面，行過對面咧你就可以咧去到中超啦，即係 T&T 可以買餸啦，你可以茶餐廳食下嘢啦，你可以 shopping 啦。最靚嘅地方就係你經過商場就可以去到坐地鐵啦 ，TTC 地鐵站。咁而咧404公路咧有到咩好處啊？就係你上翻 Uptown 又方便啦，朋友落嚟揾你又容易啦。如果你 on Sherbert 嘅話咧，你如果想食嘢，去翻欣又得 ，Bayview 有好多嘢食 ，Leslie 又可以行下 IKEA。哇，講到呢度，係咪對呢個 condo 好有興趣咧？咁如果對呢個 condo 有興趣嘅朋友，咁就盡快揾我哋啦。下次見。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 ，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咁啊，下次見啦。